上一節講到嗰個男仔知道有大廈保安工作做，即刻自己揞錢出嚟攞咗個保安牌。話說呢個男仔就咁開展咗佢喺豪宅大廈工作嘅生涯。喺新嘅工作裏面，佢面對咗好多嘅挑戰，揾到嘢做對佢嚟講係一件幸運嘅事。佢提醒自己要好好咁珍惜，人哋幫我揾到份工，但係能唔能夠保得住呢一份工呢，就要靠自己啦。咁我自己呢，都係有責任嘅。佢滿懷感恩，好開心咁樣開展咗佢呢一份嘅新嘅工作。經過1個月工作之後呢，佢終於出糧啦。佢出糧呢，仲記得呢，佢第一時間要揾翻周姑娘，要請佢食飯啊。咁喺食飯嘅過程裏面呢，當然唔少得嘅呢，就係分享下佢工作上面嘅大小事務啦。咁佢一開口呢，我就感受到佢嗰份嘅唔開心。事緣係咁嘅，嗰間大廈嘅住客見到一個雙腳殘疾嘅青年人都好唔中意，話晒都係豪宅啊，交咗咁多管理費，一啲都唔少噶嘛。佢哋認為點解咁多人唔請，點解要請一個殘疾人士呢？叫佢擔張凳啊，去換燈膽，佢都換唔到啦。於是有唔少嘅人都俾面色佢睇，同俾說話佢聽。好彩個業主立案法團嘅主席一直都好鼓勵佢，好支持佢。佢終於挺過1個月啦。我聽住佢分享，心裏面越嚟越緊，完全能夠感受到佢嗰份嘅自卑嘅心情。分享嘅時候，佢表現好無奈，好無助，唔知點樣做落去。呢一餐飯呢，硬生生咁就變成咗就業跟進嘅輔導。我同佢講，人唔怕你惡，唔怕你態度唔好，佢哋最怕係你對佢好。中國人最講人情，所以你返去之後要更加保持笑容，更加要勤快，要有更好嘅服務態度。其他人唔肯做嘅，你都要做。例如，當你見到曾經指責過你嘅住客，你更加要上前去幫佢哋開門，叫佢哋早晨，記住佢哋叫咩名，例如何太、陳太等，令到佢哋咧覺得你係對佢哋上心嘅。當佢哋手上攞住好多嘢嘅時候，你要即刻上前去幫佢哋撳 lift，問佢哋需唔需要幫手攞。當佢哋感受到你唔單止唔計前嫌，仲要更加有禮貌，更加勤快，佢哋自然唔好意思，對你嘅態度自然就會改變。我知道要佢咁做係唔容易嘅，於是我叫佢當呢個係一個實驗，做完之後再同我講返實驗嘅結果。想知道實驗嘅結果如何？咁就下回分解啦。